Believe when I say, come on！ Tessa 笑含春咁喎，可唔可以話俾大家聽你笑緊啲咩啊？笑緊有兩出咯。我哋而家頭先咧，我哋大家見到咧，我哋已經直擊咗陳浩庭偷食秘錄。嗱，咁呢一個咧係我哋 Plan B 新聞獨家嘅，有冇影到？有冇影到？鬆近啲，鬆近啲，最近㗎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喺畫面中可以見到咧，佢拖住咗2條女。好啦，到底邊一個會坐副駕咧？我哋聽日 Plan B 有嘢講，再見。歡迎大家嚟到 Plan B 有嘢講。經過我哋 Plan B 情報團隊嘅激烈追蹤之後咧，我哋終於揾到偷食嘅元兇。大家呢個就係啱啱偷食咗冇耐，帶住2條女嘅陳生啊！冇影！你冇影！陳生嘅情緒好激動啊！我哋下集再見啊！各位，你做勁！佢妹唔到啊！我覺得。食緊啲咩？型啲就大啲錯啲。點解神總鉛筆寫喺台面嗰份卷遮佢少，跟住就跟住款翻入去㗎啦。我冇呢啲嘅喎。出貓係唔啱嘅。我真係要。嗱，我要教識大家道理，出貓咧係得嘅，唔好攞滿分得㗎啦，因為真係好容易俾人知道你出貓，你明唔明啊？我以前出貓嘅方法，你有冇玩過咧？以前有啲筆咧係可以拉一張嘢，有。一定係寫喺入邊。點解有個課本一路睇住㗎？冇㗎，咪寫喺櫃桶咯。我試過咧寫喺個筆袋入邊咧，跟住咁樣睇啦，跟住有個老師出過嚟，打開我筆袋，跟住罰企。我都試過擺本書喺個背囊，跟住之後咁望嘅 friend。唔係你哋望得咁明顯，我就會寫張紙仔喺度啦，跟住咧就一定係埋頭苦幹㗎。跟住啦，到你寫到你發覺你唔識寫咧，跟住你就一開始拗頭啦，跟住 Miss 就望你啊，跟住你就喺度伸懶腰啊，跟住你隻眼就會睄到下邊寫緊啲乜嘢㗎啦。我細個出貓係咁樣嘅。啲細個扮到苦惱，跟住其實係呢啲懶嘅睇緊隔離嗰個 answer， 但我唔知點解會坐咁埋啦嚇，但係真係同你而家去咧 casting 咧假喊一樣嘅我都有試過係寫隻手度，跟住咁樣睇，扮苦惱咁樣。咁你好型喎！我混得過中學都近乎係出貓出翻嚟㗎啦，可以話係。提供係咩？嗰啲負責。我考 DSE 冇咪得咯？吹啊！咪考唔到咯？唔係啊，所以知唔係啊，所以想錄人哋嗰啲咧扮咧入到哈佛，跟住咧嗰啲走嚟。Damn，仲有84個。等下，咁10萬。好開心啊！好中意唱歌，想睇下有冇機會可以做歌手。我見你份 CV 寫你啱啱即係啱啱畢業冇耐啊，即係你 fresh grad 嚟㗎嘛？係我 fresh grad。18歲 fresh grad。我超級。咁你除咗唱歌冇啲咩長處？我好多嘅，我咧計數好叻嘅。咁啊，64乘7減8等於幾多？邊個知？又話計數快嘅 business development 啊！我以為你做 PA。你想做 PA？想做。邊個？過嚟，鏡頭過嚟。嗱，你而家睇下佢而家做到幾唔開心？你真係確定入我哋呢度做 PA？每個禮拜放1日假，你 O 唔 OK？我而家俾機會你，你要記住呢啲機會唔係間公司都有，特別係你啱先畢業，係咪？出邊做 PA 嘅，閒閒地都要講緊你有3年做 PA 嘅經驗，係咪？我哋呢度
唔使你有經驗 ，OK？ 2000蚊底薪，一個星期放一日假 ，OK？ 紅日照翻工，你有冇 OK？ 呢個已經係嗱，我即係同你講，出邊想做呢份工嘅大把 ，OK？OK 嘛？你了解嘛？多謝你。合作愉快。你幾時可以翻工啊？2個鐘頭後啦就。我而家 OK 嘅啦。係そうですね。これは唔好笑得唔得？你專業啲得唔得？嗰啲日本 artist 係咁噶嘛。係カリライス。カリライス。すごいですね。はい。そして大阪第1チームです。はい。Oh my god！ どうぞ。はいどうぞ。Try。 Try。おお。最高。你做緊咩啊？我想問下。我哋買緊土豆啊！多咋？呢啲遮住咗上去啊，好似。大家過嚟坐啦！我諗住我同 Fabian 一左一右，打條帶條大條絲啦。咩呢度可以？而家暫停個機會周圍走啦。我攞住佢啊！發明希。